幾多次聚餐，我與你爭吵已慣。火花點起太礙眼，你責怪我不轉彎。雙方望着，但事實也口硬，而怒氣似未散。不過學習性路用愛沖淡，情深不減。彼此相處鬥氣，也許少不免。愛能讓我們為愛人奉獻，也能讓我們用愛做尾點。呢輪我哋一系列嘅器官捐贈專題反應都唔錯。嗰次我去名人飯堂試菜，撞到明星運動隊，佢哋幾乎所有人都同我講，佢哋已經參加咗器官捐贈計劃。佢哋仲唔介意我哋攞嚟報導，可以起個帶頭作用㗎嘛？睇完你哋呢幾期嘅專題，我都上網登記咗器官捐贈。高生好嘢，好嘢嘅。捐贈器官啫，有咩咁大不了啫？諗起以前後生嗰陣啊，夠以為捐血好大件事啦，收尾見識多咗先至知道，捐咗血之後，個身體會自己再做翻啲新嘅出嚟補充翻，就好似個肝咁，捐咗部分出去，一樣會自己生翻。更何況我又唔係在生嘅時候去捐，所以簡直係零風險，冇風險又幫到人，何樂而不為啫？如果個個人好似高生你咁諗啊，咁你輪流嘅病人同家族大把希望啦。嗱，上網登記咗。然之後清楚講俾屋企人聽你嘅意願，大家齊齊俾佢希望人，有幾難啫？開完會啦嚇。哦，今日到此為止啦嚇，散會。多謝高生，多謝高生。係咪？高生，有時揾我，俾個電話歐高榮約時間就得咯。今朝又冇嘢做，上嚟聽下你哋開會，了解下你哋平時嘅運作。咁希望對你年尾考慮加薪有幫助啦。你真係識得打蛇隨棍上啊！嗱，如果你係真係想留個好印象俾我嘅，幫我捱咗呢個嘢佢。四川辣鍋集團主席喬峰，聽講佢哋嘅辣鍋集團喺全國有100幾間分店。我已經同你訂咗位試菜㗎啦，呢個禮拜日晏晝1點。你想我幫佢哋寫篇食評？我同喬總最近傾緊個大地產結合飲食嘅大 project， 我想你去做先頭部隊，試下佢鋪頭嘅出品啱唔啱香港人口味。另外一方面啊，幫佢間新鋪寫個食評，當係做咗順水人情，帶埋屋企人去試啦。我知有人中意食辣，你係話馬利？你自己安排啦。爭啲唔記得添。上次我同馬利食完飯送佢翻屋企，佢留低咗喺我嘅車度，麻煩你俾翻佢。好啊。點啊，冰冰？呢個禮拜日食晏 ？Sorry， 禮拜我唔得閒啊。喂，我翻上去啦嚇。等陣。做咩啊？你嘅記事簿啊？哎呀，點會喺呢度㗎？你留喺高生架車度，佢託我俾翻你咯。你幾時做高生嘅私人跑腿㗎？跑腿？喂，馬利，嗱，雖然聽你口氣咧，聽得出你同阿高生約會應該唔係好順利，不過你唔好攞我大佬嚟嘥。喂 ，excuse me， 咩叫做我哋嘅約會應該唔係幾順利咁咧嚇？咁你咪即係同緊高生拍拖啫？未係，不過我唔否認咧，我對佢都有啲好感。如果唔係啊，我都唔會俾個機會佢再約我啦。但係為咗突顯阿姨平時個高鬥嘅風格咧，應該係用一副吊高嚟聞嘅姿勢。咁會唔會嚇咗人咧？今次真係冇啊！如果我有啊，我就會臨落車之前咧，專登留低本記事簿，俾個藉口去約我啦。鬼知你捉到鹿唔識脫角，揾你俾翻我咩？啊，高生平時做生意咁叻，又會對呢一啲咁明顯嘅暗示反應咁遲鈍嘅？誒，你識吊高嚟賣人，你識擺高姿態啊嘛。咁即係龍鳳鬥智？你哋唔係諗住我好似未見過世面嗰啲妹妹仔，見到人哋有錢就冚冚聲撲埋去係咪？咁快俾佢睇死啊！我以後做得4嘅。佢話今日試菜嘅，點解得我哋3個㗎？啲後生咧？佢哋唔中意食辣㗎。咩啊？阿 Sir 唔知幾中意食辣㗎。張國柱，你老老實實話俾我知，你咪受人所託，
相請不如偶遇，你咪當撞到一齊食餐便飯咯。誒，高生，一入門口經理就話我知你到咗啦。我嚟試菜啫。我哋都係兩位啫，不如一齊啊！多啲人叫餸都好叫啲啊嘛。好啊。來，我來介紹，上次跟你提過的中國豬，四川老火集團主席喬總。喬總，你好。我還有事要處理，回頭見。回見。好。我哋未點菜㗎，聽聞你要同喬總合作搞飲食係嘛？不如由你介紹下呢度拿手菜式啊。好啊。唔好意思啊，我有啲牙痛，我諗我食唔到㗎啦，你哋慢慢啊。咁牙痛又真係食龍肉都冇味嘅，唔緊要啦。不如我哋開支紅酒嚟飲住先嚟。好啊。妙手仁心會週年籌款晚會就下個月嘅3號，呢啲請柬咧就係俾你善心坊嘅。咁我哋都準備以善心坊嘅名義咧，做咗幅貝殼畫嚟義賣。哦，係啊，真係有心啊！其實咧最有心咧係高人先生，佢答應咧捐出一件國寶級乾隆御用過嘅玉佩俾我哋妙手仁心會做義賣，保守估計啊可以賣到500萬㗎。咁呢張 VIP 邀請卡就要麻煩瑪麗你幫我哋親手拎俾高生啦。咁就俾你老公俾阿高生啦嚇。乜你同高生唔係已經咩㗎啦咩？咩啊？嗱，我同高生咧未係咩，所以咧唔好似你咁講咩已經咩。好似高生呢挺咁超筍盤啊，市面上唔係好多噶啦。佢既然咧都擺明對你有意咯，瑪麗啦。咁咧，我應該飛撲埋佢啊嘛，係咪？佢有啲咩嘢值得你挑剔咧？大男人咯，唔使講啊，梗係比以前啲女朋友啊仲壞晒啦。咁嚴格嚟講，大男人都算係缺點嚟㗎。嚇，咁都唔算啊？不過咁，你係小女人，所以你冇所謂咯。但我唔同啊嘛，我堅持咧有自我㗎。自我啊，我都有㗎。嚇！咁你哋話我冇就冇係啦。咁我講翻你同高生嗰筆啦。高生有咁嘅身家，自然大把女人主動埋身啦。佢仲使乜就啲女人啫？咁啊係。咁不如你降低少少要求，試下就下佢啊！啲男人係咁噶啦，好似我老公咁，從來唔記得我幾時生日。我哋結婚週年係幾時，我提下佢咋，佢就話我煩佢啊，從來都唔識氹我嘅。咁你又嫁俾佢？鬼咁眼咯！係。喂，老公啊，咩事啊？哦，奶奶叫我哋翻屋企食飯。好啦，咁我而家即刻嚟。吓？你而家已經到樓下啦？哦，好啊好啊，我即刻落嚟下。我老公喺樓下等緊我啦，唔好意思啊，我走先啦。喂，頭先你先生話咧鬼揞眼啫喎，呢個電話嚟啊，即刻嗱嗱聲走嘅。我老公雖然有好多缺點，不過一個優點已經抵翻晒啦。咩優點啊？佢唔去滾咯。男人有冇優點係睇你肯唔肯去揾嘅啫。唔講咁多啦，走先，拜拜。拜拜。咁太都講得啱啊！你唔好咁挑剔阿高生的缺點先得㗎。其實啊，阿高生表咗態㗎啦。幾時有啊？呢份係尋日嘅包裝日報，你未睇咩？我睇咗啦，冇咩啫。講咩㗎？睇下。哇！乜高生鹹豬手你啊？梗係唔係啦！包齋日報嘅嘢你都信嘅？嗰晚我同阿高生食飯，我隻耳環咧跌咗出嚟，高生咧就眼明手快咁幫我接住。個記者咧就借個角度嚟影咗相，跟住話佢鹹豬手我啫嘛。明眼人啊都知幅相係借角度影㗎啦。問題就係高生寧願俾人屈係鹹豬手，都唔肯企出嚟澄清你同佢嘅關係。咁即係證明咧，佢已經默認咗係追緊你啦。佢默認又點啫？唔係代表㗎，我要接受㗎嘛。又要我做埋啲雞仔媒人啊？你幫咗阿高生一次，冇理由唔幫翻瑪麗一次嘅。老公啊，以你睇，瑪麗同阿高生有冇發展機會咧？我跟咗官咁耐，點會唔知官姓乜啊？高生份人面子第一，佢識咁多女仔，個個都就晒佢嘅，佢就好似一個俾人縱壞嘅細路仔咁，點受得女人氣啊？偏偏我哋瑪麗又心高氣傲，就算佢哋心裏邊對對方有啲好感啊，咁樣鬥嚟鬥去，啲好感都蒸發晒啦。聽你咁講，佢哋真係冇發展機會嘞喎！但你唔知點解，
我硬係覺得佢哋喺度過緊招啫。當係遊戲咁玩啩。兩個大人喺度玩。買完送翻嚟啦。講緊邊個啊？講我咩啊？冇敏感啦你。女人第六感係好敏感噶噃。誒，我幫你拎啲餸入去啊！嚟，俾我。喂，高生啊，咩事啊？聽日晏晝1點四川辣鍋店嚇？咁好啦。老公啊，咩事啊？高生好似有啲唔開心喎。冇嘢啊嘛。公事嚟嘅啫，冇嘢嘅，我識點處理㗎啦。喂，係。孫小姐啊，我想提下你，聽日晏晝1點鐘咧，你 book 咗時間做 facial 啫。哦，聽日啊，我唔得噃，同我改下個禮拜。四川辣鍋店，聞名不如一見。哇，師傅起呢個標題都好重火藥味喎。北風勁辣添啊！太白鴨冇鴨味，最失敗係碧綠蝦仁，又腍又腥，根本唔見得人。哇！大佬中今次真係寫到盡啊，完全不留情面啊！咁即係證明呢間嘢咧唔係好得咯。唉，大佬中今次真係玩出火啊！點解啊？我話收到風，四川辣鍋集團主席阿喬總揾緊律師告大佬中誹謗啊！啊！平時師傅就算辣㷫人，人哋都係只係會告高尖，唔會告佢㗎。點解今次擺師傅上台嘅？喬總同阿高山傾緊合作，咁人哋俾面高山，咪唔告高尖咯。堂堂一個大老闆，公然俾大佬中睇眼眉喎，條氣梗係唔順啦。咁所以咪直接告大佬中本人咯。呢啲真係擺明以本傷人㗎啦，堂費、律師費加埋一堂最少10萬8萬，大佬中就算贏官司都要輸身家啦。如果我哋高尖登翻隻道歉啟事，會唔會告到火呢？喬總而家係針對大佬中，你哋覺得大佬中係咪用自己嘅名義去刊登道歉啟事呢？師傅寫得出呢個食評，就唔會驚俾人告而收翻。佢絕對唔會放棄鐵筆呢個原則嘅。呢邊啦。唔好啦，嗰張。哦，好啊，好啊，好啊。隨便坐啊！哥哥仔啊，你啲服務態度咧真係好好，不過唔使啦，我坐呢邊。請問你飲啲咩茶咧？保你啊。好啊。係，你而家喺邊啊？哦，你嚟唔到啊？咁好咯，拜。喂，李小姐。哎呀，高山，咁啱嘅。約咗朋友啊？本來就係咯，但係而家咧嚟唔到，得翻我一個。咁你咧？其實我都好想請你食餐飯，不過今日有啲事，下次啊。哦，好，隨緣啦。高生，誒，馬利。姐夫，阿高生啊，你訂嗰間 VIP 房喺嗰邊喎。喂，姐夫，咩事啊？轉頭先再講。人哋喬總嘅鋪頭，舊年攞全國美食金獎㗎。呢篇食評寫到人一動都冇，踩低人哋個鋪頭，踩到人哋嘅廚師一文不值，咁你先覺得趁你個咩鐵筆食神個名啊！我唔係故意踩低佢抬高自己。你寫到人哋啲出品係垃圾，我覺得你寫嗰啲先至係垃圾啊！嗱，嘢你可以亂食，講唔可以亂寫啊嘛！喬總，使唔使過去？高生就算佢嘅下屬，冇打攪佢哋。高生，你未食飯喎？冇謂口啦。出咗面冇通知你哋嚟開會㗎啦。中國處到底搞乜嘢啊？高尖老闆辱罵外將，鐵筆地位不保。大佬中啊，應該為咗呢單嘢頭都大埋啊，所以仲有邊有心機嚟開會啊？如果佢真係為咗啲咁嘅吹水新聞而避席啊，中國處嘅收養我要重新估計。除咗爆炸呢單料之外啦，我手上有單料仲爆。大家早晨。誒，早晨，早晨。歐高，你收埋啲咩？高生，即係嚴格嚟講咧，呢件唔算係公事，但係我覺得有必要向我高生嚟交代一聲。究竟咩事？呢份係孫馬利要我哋幫佢登嘅啟事。攞嚟。
有客人要幫襯高瞻登聲明，澄清佢同邊個咩關係要告邊個，你根本唔需要同我講。做得傳媒機構嘅老闆，我知道唔干涉編輯自主嘅重要性，係咁啊。高生，劉總，唔好意思，我頭先同鄭大筆傾下個月改版嘅事，傾多兩句，所以遲咗。唔好意思，頭先。你唔係同阿爸一齊翻嚟嘅咩？本來係㗎，我諗住執埋少少手尾啦，點知轉個頭就唔見咗師傅咯。阿海啊，你師傅近排好似有啲嘢煩咁喎，你知唔知咩事啊？我估係同佢上咗爆炸報做主角有關啩。哎呀，高生唔係真係想炒咗我老公係嘛？定啲嚟，阿嫂，呢個只不過你睇到標題得到個錯覺啫。爹哋，你落去幫媽咪開飯先啦。喂，我行得㗎啦喎。誒，瑪麗，我有嘢揾你。嚇？仲唔落去？原本咧我就好有胃口嘅，見到你圓盤咁嘅面咧，我就即刻。瑪麗，我係有正經嘢同你講啊！坐低。你喺高生份報紙登呢份同高生劃清界線嘅啟示，你覺得過唔過咗火啲啊？唔覺喎，我驚佢唔明添啊！你係特登挑釁佢咁話喎。佢喺四川辣鍋店嗰度咧，兜口兜面咁鬧你喎，佢唔俾面你啊！我做咩要俾面佢啊？你係幫我出頭啊？梗係唔係啦，我係睇唔過眼，佢咁鬼霸道啊！自己以為係老闆咧，就大石砸死蟹，中意鬧就鬧啊，一啲面都唔俾，我咪警戒下佢咯。你搞錯晒啦！你哋嗒清楚高生講啲説話，我覺得真係話中有話㗎。嗱，好似呢句咁，你寫到人哋啲好似係垃圾咁，我話你寫嗰啲先至係垃圾啊！但係由始至終，佢冇提過呢間嘢啲出品唔係垃圾啊！哦，你意思係其實高生唔係真係鬧緊阿爸？我絕對有理由懷疑啊！高生同你老豆兩主僕喺度做緊場大龍鳳俾人睇啫。喬總雖然為咗我篇食評落唔到啖氣，但係其實佢仲係好想同高生合作搞生意㗎。所以高生咧就一種睇清呢一點，就約你喬總個主場嗰度夾埋做場大龍鳳，等阿喬總下下火。其實我哋事先冇夾定計㗎，不過我哋賓主咁多年，講嗰説話邊句真邊句假，我哋心裏都有數啦。咩啊？呢啲就係你啲咩男人嘅默契啊？我都知點講，你女人都唔會明㗎啦。總之高生係絕對撐我㗎啦。咪好咯，咁你安樂晒啦。未㗎。除非孫小姐你肯收回呢份聲明啊，我真係安樂晒啦。咁如果真係介意呢份聲明嘅話，咁佢都唔係好似你講得佢咁有腦嘅男人啫。喬總嘅秘書打咗電話俾我，話佢唔再追究你寫嗰篇食評。其實只要我寫嘅係真㗎，我唔擔心單官司喎。只係如果因為我個事炒我你同喬總嘅合作，有啲唔安樂啫。揾得你啲支鐵筆去同佢寫食評，我都衡量過風險㗎。高生，你一早就預咗我會彈喬總間鋪頭嘅出品啊！我之前有試過，發覺佢啲出品啊名過其實，所以我想揾你再做個客觀評估。我對出品都有要求㗎。俾我咁公開彈過啊！我相信佢一定會重新揸緊佢間鋪頭出品嘅水平。嗱，做飲食我雖然係新丁嘅，但係我旗下有你呢個天王老子都冇面比嘅鐵筆食神，佢要同我合作啊，仲唔打醒12分精神。高生真係做生意嘅高手啊！我哋啲讀得書唔多嘅，係要靠呢啲古惑招㗎啦。正所謂兵不厭詐，你比嗰啲偽君子啊，光明正大好多。商場上對手出咩招數，我未驚過。但係有時對住啲女人，我真係冇晒符。其實孫馬利登呢段啟示係為我抱不平，我唔嬲佢，我係冇信心擺得平佢啫。其實高生，點解你唔轉個角度嚟睇呢？你一直當正自己同馬利捉緊一盤鬥智棋局，所以你好在乎輸贏。點解唔當係一位女士向你表現緊佢嘅儀態呢？係咪啊？高生唔好意思，阻你食飯，有份重要文件要簽個名㗎。係啊，高生，聽日就係妙手仁心會嘅週年籌款晚會喎，你諗住揾邊個做 partner？我幫你打電話。楊冰冰，係喎，下個禮拜你要參加柏林影展喎，呢個女主角獎啊，非你莫屬啦。想我幫你揀條頸鏈去柏林戴，冇問題。
嗱，不過你應承我一件事先，聽晚你得唔得閒啊？點解唔見阿馬嚟嘅？佢今晚係半個主人家，應該早啲嚟招呼啲賓客噶喎。會唔會係因為今日啲報紙咧娛樂版馬人晒話冰冰會陪阿高山出席，馬嚟覺得冇面，所以避席咧嗬？高山嚟啦！高山，你哋好啊！高山，高山，高山，你今晚一個人嚟嘅？本嚟約咗冰冰嘅，但係佢未得我同意，就向記者放料話做我 partner。我唔慣俾人利用做宣傳嘅，所以咪索性一個人嚟咗。左邊啦，唔該。唔該晒。馬麗小姐，高山你今日好靚喎。 ，thank you。你都好醒啊！係啊，我咧諗清楚㗎啦。之前嗰份聲明咧有啲字眼唔係好恰當，我想喺呢張報紙度咧再登多一份澄清下。啲小事我放低咗啦，乜你仲記住咩？冇，梗係冇記住啦。咁啊當粉筆字抹咗佢㗎嘞噃。梗係，我今日心情好靚，想開開心心咁同個朋友傾下偈。我心情都好好喎，想揾個 partner 跳下舞喎。高生啊，今日唔見你帶 partner 嚟嘅？邊個話我冇 partner？ 孫小姐咪係我 partner。哦，原來係咁，不如影張相啦。係咯。幾多次聚餐，我與你爭吵已慣，火花點起太礙眼，你責怪我不轉彎。雙方望着，但事實也口硬，而怒氣似未散。不過學習盛怒，用愛沖淡，情深不減。彼此相處鬥氣，也許少不免。